呢一邊咧就係擦咗呢個加濃嘅。呢兩邊你哋更中意邊一邊呢？用呢一支散粉擦掃一掃我嘅眼睫毛根部就可以夾睫毛啦。咁樣撐起啲啲眼皮，放入去，撳一撳，之後用睫毛定型，快速咁定下型。咁樣留起身掃咧，就會根根分明噶啦。順便咧，下睫毛都嚟啲啲。如果你把唔到方向嘅話，你可以放喺呢度，之後你個頭咁樣轉。我哋呢一邊睫毛咧，試下呢一支新嘅3支頭，先夾睫毛，咁樣提起身眼皮一啲啲，放入去，睇到睫毛根部，盡量把睫毛咧全部都放入去，之後咧放開你嘅手，咁樣呢一邊輕輕地拖落去，可以慢慢咁提一下你嘅手，佢會更加之捲翹啲啲。我哋先試下呢一邊擦上去咧，我覺得呢個膏體咧係比較乾爽嘅，所以咧佢應該唔會咁結塊。整體嚟睇下，呢個係擦咗一層之後，呢個係比較乾爽啲，所以根根分明啲。再用呢一頭試下。加濃比較有存在感嘅，呢邊就係加濃加密之後嘅效果啦。如果你中意更加之根根分明、輕盈啲啲嘅睫毛咧，用頭先嗰頭就得噶啦。兩邊嘅效果，你哋更中意邊一邊呢？